Hello，今日又係素菜，不過今日咧就係做一個小吃，係咩咧？係糯米番薯餅啊！咁而家咧就個材料咧就係有啲糯米粉啦，呢個黃心番薯，仲有啲片糖，咁啊迷迭香、鹽同埋油嘅。咁我就預先咧就已經係煲落咗啲水啦，個蒸鍋。咁我將呢個番薯咧就放落去蒸，咁大概係蒸嘅時間咧，就因為都幾襟蒸下㗎啦，起碼都成半個鐘頭先蒸得佢熟透嘅，我哋蒸熟咗佢先。咁另外呢度咧，咁啊啲糖咧，咁我就要放落去呢一個水度。咁呢度咧係220克水，咁一陣間咧我哋溶咗糖之後咧，就愛嚟咧愛嚟將呢個糯米粉咧就攪埋一齊嘅。咁我而家咧就要放啲鹽落去先。雖然佢係甜嘅，但係都要放啲鹽落去嘅。放啲鹽落去咧，佢就食味係唔同啲嘅。咁個迷迭香咧就倒晒落去，仲落少少油添。而家咧就啲糖就溶晒啦。咁大概咧半斤嘅糯米粉咧，咁佢就係200克嘅水嘅。咁咧就將佢咧就倒咗落去，咁啊攪勻勻佢。咁我哋咧就要冚一冚佢，唔好俾佢個皮咧就乾咗。我而家睇下先。一撳咧佢就咁啊攤一攤到佢，咁啊將嗰幾嚿粉咧就拎埋落嚟啦。其實糯米咧就好快熟嘅，因為佢已經頭先半生熟㗎啦。脹起晒啦，好鬆啊，好鬆。而家好少呢啲小吃㗎啦。